KFC 放題都可以俾你揾到。食咩嚟㗎？嗰啲咖喱雞、白汁意粉。不過你左後面呢個唔知咩嚟嘅，可能薯仔沙律。唔中意啊？你喜歡啦。我張飛咪高咯。夠啦，影張相先。KFC 放題，第一次見。你冇聽過咩？任食雞1月1號任食雞要抽獎，抽嗰次我就知。咁咧出邊唔俾影相嘅，但係咧自己張台就可以。咁啊80分鐘要還台啦，沙律、雪糕、甜品、嘢飲咧全部可以嘅。如果你飲啤酒咧就加1500 yen， 有埋高酒精嘅 high ball 咁噶啦。咁咧呢個桶咧係俾你掠雞骨嘅。咁呢度冇廁所嘅，廁所要喺餐廳出邊。咁啊要行20米。咁啊一個人收3000 yen。我 friend 咧落 KFC 嗰啲雞咧，嗰個爐係同餐廳嘅一模一樣嘅，得唔得啊？你嗰個？我呢個咧就係正常自助餐嗰啲食物。咁如果你出去食咧，都1500到2000 yen 㗎啦。我呢啲。咁啊睇下你食到幾多 KFC 回本啊？對於我哋嚟講咧，佢肯定蝕俾我嘅。啱啱又夠正喎！呢嚿？我嗰嚿蜜糖雞啊，喺嗰個中間嗰個島嗰度。即係呢嚿啊？唔係呢嚿。唔係㗎，呢嚿都 OK 喎。可能係，即係總之係右手邊第二格。有一兜嘢好細兜啊嘛。試下啲炒飯，醬油炒飯試少少 OK。呢個咧就 KFC 蜜糖薯條，呢個唔得凍，同埋好甜啊，甜得好緊要。薯條唔得，唔落蜜糖可能好啲。已經冇蜜糖，唔得凍，唔係啱，但係唔好食。你清晒佢咪再炸過啦。你可以有少少飯試下醬油。煮下呢個雞柳啊，炸得 OK 嘅，但係唔好攞咁多，一條好啦。唔記得攞杯汽水翻嚟添。呢啲普通冇乜特別，呢啲白汁芝士薯條、白汁芝士通粉，冇乜特別，唔算難食。但係你食住個餐，食呢啲一定會蝕俾佢。你攞啲肉啊、沙律，佢係蝕俾你啊。呢個腸意粉太腍啊，唔值得食。還好啊。呢個 OK， 我呢個沙律做咩？啲皮唔得，但係啲肉好食，好似香港。有幾大隻啊？呢包 Temple 紙巾。今日香港個小兒麻痹雞，呢度係正常比較大啲嘅雞。咁好似薯仔沙律嗰啲咧，有啲火粒嗰隻好難食嘅，唔好攞，難食得好緊要嘅。湯咧有3隻，粟米湯呢個唔知乜嘢，呢個黑椒湯。咁啊，而家試下咩字？而家試下咩味啊？呢個咧似香港冬瓜湯，同咧出邊飲例湯同一隻味嚟嘅，你試下喺嗰邊嘅。呢個日式粟米雞蓉湯一模一樣。呢個黑椒味湯，呢個唔好攞太多，攞少少攞嚟點麵包嘅去，佢放麵包前面，就咁飲唔掂嘅。咁啊，香港廢水，呢個日式嘅罐頭金寶湯，呢個胡椒湯要點麵包嘅真係唔得，太鹹。啱啱嗰個黑椒湯咧飲啊，其實幾好飲嘅。冬天嚟飲咧可以飲興晒成個身嘅，不過咧有啲辣，咁 OK 嘅。
呢隻雞咧就係最好食㗎啦，仲好食過 KFC 普通咧嗰啲炸雞，有啲燒汁咁上下嘅嘢。跟住咧試咗個甜品先，呢個杏仁豆腐唔錯，幾好，唔太甜，有杏仁味。試呢啲都幾好，唔錯。個罐頭雖然係罐頭，但係 OK 幾好食。OK 嘅呢個朱古力，但係咧唔好食得多，一件就夠啦。忌廉啊，普通 cream 啊，都 OK 嘅，幾好嘅。食甜品都回本㗎啦。點啊？麗水啊？係咪麗水啊？你試下咯，又飲下係咪麗水？我都話一模一樣嘅冬瓜麗水。咁呢碗嘢真係同香港一樣嘅味道嘅，即係香港茶記嘅麗水就係呢個啦，瞬間令你翻咗香港。咁咧，佢呢啲應該係洋葱絲嚟嘅，咁所以佢個味道感覺咧同冬瓜好似啊嗰個。佢如果放整粒蘿蔔蓉落去咧，就真係香港例湯嚟嘅。最後啦，佢呢度咧啱啱未介紹嘅送你披薩，因為餅一啲披薩咧係留翻最後食。嗰邊仲有牛角包嘅，不過凍，所以就冇攞。隔離有麵包嘅，點個咖喱汁。啱啱嗰個咖喱湯原來咧，佢就係話出邊特製㗎，寫到明。佢特製俾你點雞嘅嗰個湯。你攞真係有？唔係佢嗰個湯係又 OK 嘅。喂，我喺北海道唔記得咗邊一度食西餐啊，夜晚佢係整咗個湯俾我包喎 ，OK 嘅係 OK，嗰個味都 OK。咁咧試下，出奇地掂喎，好食喎，披薩嚟嘅喎呢個，整件啦，飽啦，搣半嚿咯，攞嚟攞把刀，唔使啊飽啊，你自己食。同披薩一樣味喎，唔錯喎。咁撚屌！你出去攞個刀叉，你自己食啊！你唔係你撩個芝士啊，同披薩至尊一樣味，只不過厚啲啫，真嘅喎。黐線！咁最後咧，整到個軟雪糕埋尾，我試下咩味。掂喎，雲呢拿軟雪糕 OK 喎，好食喎。咁啊，淨係食個披薩咧，啱啱食咗3件半個1000 yen 㗎啦，嗰度已經同香港嘅披薩一樣，至尊係一樣味道嘅。跟住再整多個麗水，瞬間翻咗香港。喂，食埋呢個就走啦。嘢食咧就喺呢度咁樣一條巷啦。廁所咧出咗去直行到尾咧就係廁所。呢度。